話説咧，後日咧就要做呢個腸胃鏡，咁所以聽日開始咧我就要食呢一個流質餐，咁就一盒有3包，午餐、點心同埋晚餐。咁唔知好唔好食，未試過，但應該唔會好食得去邊。咁跟住之後，聽日咧夜晚6點鐘就開始沖呢個粉啦，瀉粉。16號照腸胃鏡當日就再用呢包，呢個就係我嘅 dinner 同埋 lunch， 哈哈哈哈！希望唔會太難飲咯呢包嘢，所以聽日開始我就乜都唔食得，淨係飲呢個啦。OK，good。所以今晚要飲啲 soju， 慶祝下。今日就係照腸胃鏡嘅前一日，咁咧呢幾日其實都要食啲低渣嘅食物啦，少纖維嘅嘢。咁今日就更加係全日都係流質，之後再可以食雞蛋。咁但係咧番茄就一定唔食得噶啦。姐姐唔知道，所以就煮咗番茄仔俾我食。雖然煮得好靚，不過都係唔食得嘅。我就食雞蛋啦。食唔食啊 ，BB？ 唔好嘥啊！越 eat 啊，做嗰啲 tomato 一陣間，我唔中意食呢啲。好好食噶，唔夠飽，食多隻蛋先。問題就係頭先，佢就係嬲到諗緊。頭先7點零鐘就飲咗1 lit 嗰啲瀉粉啦，嗰啲飲咗1 lit，咁跟住之後到而家差唔多8點鐘啦，咁即係暫時冇 feel 喎，完全冇 feel 喎，冇話想 OK 嘅感覺喎。等多一陣，我個 friend 話半個鐘就會嚟料嘅咯，不過我而家暫時未有 feel， 唔知係咪因為食得太多嘢嘅關係，未消化到。而家咧就係夜晚嘅9點45分，咁就頭先佢哋我食嗰包粉咧，我7點幾食，跟住而家係9點9先瞓到2個半鐘，大概2個半鐘。咁咧我就屙咗兩次都係有啲 bubble 啦，有啲 liquid 咁樣嘅，係啦。咁佢又唔會話係搞肚痛嘅，好似有啲眼妝未流得晒，即係唔會話好搞肚痛喎，都幾好喎。佢淨係純粹係真係想屙，即係有啲便意咁樣，有啲便意啦，跟住之後就你要去廁所咯，咁就會好似屙 liquid 咁樣屙啲嘢出嚟。頭先摘咗個丸子頭，可愛呢？可愛嗎？可愛的丸子頭，是很可愛呀！喂 BB， 你快啲去刷牙，你睇下你嗰啲牙肉咧，佢哋嗰啲嘢積住喺個牙齒嘅污糟。邊度污糟？你睇呢度，邊度污糟？佢啲積咧積住喺牙肉嗰度腫咗，見唔見啊？唔係好多啫。你快啲去刷牙啦，刷乾淨啲牙齒，撩乾淨，快啲去。No，刷完牙就瞓覺啦，10點啦就嚟，聽日翻學啊！咁我不如唔刷牙啦。你快啲啦，聽日仲哎呀，我要翻。唔刷牙啦，我唔刷牙。刷牙瞓覺。唔刷。唉，點成日都要刷牙？因為你啲牙好污糟咯，積住咗咯，嗰啲牙漬。你再唔刷牙，啲牙蛀晒，去睇牙醫啊！你真係啊！晚晚叫你刷牙咧，你都唔刷牙，你蛀晒嗰啲牙，帶你去睇牙醫，你唔好喊嘛！刷咗個丸子頭，希望今晚快啲屙埋其他嗰啲嘢，屙清佢，跟住聽朝再飲多次，佢寫咗再屙清埋，跟住陣間咧我就1點鐘出發。芳芳就會嚟揸車接我，跟住我就1點
半去到個 centre 嗰度做知道邊個場嘅，咁又會有啲桌碌啦之類咁樣咯，打啲 jig 啊嗰啲咁樣啦。咁 prepare 所有嘅嘢咧，就可以開始我個 operation 一個 check up 一個 body check 啦，就係咁啦。知道腸胃嘅日子啦。哎呀，咁今日係1點半先至去到嗰個 clinic， 咁所以咧今朝繼續飲我嘅，今朝7點嚟做就沖咗第2支嘅呢啲瀉水去飲咁樣啦。係啦，而家就飲埋佢。其實佢就唔使一次過話飲晒咁大支嘅，其實佢係可以1個鐘頭之內就飲晒1列。即係清腸胃咗之後啊，啲皮膚咧都好似好咗啲 detox， 順便排毒一下 detox 一下咧，皮膚啲狀態又好似好啲。咁我而家就沖完涼啦，又化完個妝啦，咁就準備一陣間出門口。今日晏晝2點半嘅 appointment 咧，就照呢個腸胃鏡。咁啊，因為飲咗好多水啊，塊面咧成日變咗水腫啦，跟住又好肚餓啦！而家我處於一個極度肚餓嘅狀態，因為4個鐘頭檢查之前你就要fasting嘅，咁所以就由而家開始都唔可以飲水，唔可以食嘢，直到做完腸胃鏡為止。最近咧喺松本清咧就買咗呢一隻 lip gloss， 我覺得咧佢搽上嘴咧就好滋潤啦，同埋咧佢好簡單咁樣上嘴咧就會有一個好紅潤嘅感覺。雖然佢係透明色嘅，但係咧搽上去咧佢就會突顯咗嘴唇嗰種立體感同埋滋潤度。咁之後咧就會搽一個 DHC 呢個潤唇膏啦，呢個係一個紅紅地嘅顏色咁樣，一個 cherry red 嘅紅色，咁就會精神啲啦，成個樣冇咁殘啦，同埋有翻啲血色咁樣啦。話咁快咧，我就去到咗嗰個centre 啦，就準備換衫啦，要照腸胃鏡啦。咁護士咧就帶我入去房換衫，呢個做之前嘅。跟住咧話咁快咧就做完啦，應該係1個鐘頭左右嘅咋。咁我就由一個睡眠麻醉啦，之後就瞓咗半個鐘頭休息，跟住之後咧就可以落床換衫走人啦。咁成個過程咧都輕鬆又好快捷咁樣咯，所有嘢都好 smooth。咁最開心嘅就係醫生話切咗2粒小息肉喺個胃度，但係腸就冇息肉啦，耶！咁做完之後咧，護士姐姐都會俾支水啦，同埋俾包餅餅你，等你休息下先至俾你走嘅。咁做完啦，呢個成個 centre 咧個環境都幾好㗎，好大咯。咁有好多望到植物嘅地方，同埋好多窗，咁所以個感覺一啲都唔恐怖。做完腸胃鏡梗係要食餐返飽啦。呢個米線真係勁好食。跟住之後我又去咗 Puff Bakery 買我最中意嘅 pistachio egg tart。不過咧，我想講啦，佢而家呢個 pistachio egg tart 咧，同之前咧係好唔同喎。
佢個 base 咧係變咗一個普通嘅蛋撻底，但係面頭咧即係有一陣開心果醬同埋少少嘅開心果碎，仲要打得好碎嘅添。之前就唔係咁樣噶。食咗甜品又買咗好好飲嘅 pistachio 咖啡，而家準備翻屋企啦。呢個好似幾好食。慢煮雞腳慢煮英國豬腳，呢個豬腳嚟嘅咩？係喎，真係豬腳嚟喎，跟住同埋一個 ribs。哇！冇得頂啊！正啊正啊正啊！